陽光啦、海灘啦，咁亦都係咧非常之近機場啦，或者係溫哥華嘅。喺 Ray Rock 度過嚟呢度7分鐘，嚟到呢個小區咧就係一個自成一國嘅 Chanrail Park 啦13988喺20A 街嗰度啦。咁坐落於咧係呢一個小區咧嘅最大嘅 lot 14000幾尺。咁隔離咧仲有咧一個特別之處咧，永遠噶啦一個 Green Belt 啦咁一路過到去咧係過翻去前頭嗰個大街嗰邊嘅咁樣呢一個 lot 咧就14000尺啦，全平地嚟嘅。咁分開咗2層咧咁樣咧就係一個7房3車房4600尺嘅一間屋咁入到嚟呢一間大屋咧，咁見得到啦，係一個中空樓底，右手邊咧係一個 family room 啦，係呢一個咧就會客區嚟嘅。咁多數咧呢啲大屋咧都會有2個嘅客廳飯廳嘅。咁呢一個前頭呢堆咧就係貨你嗰啲冇咁熟嗰啲人咧或者鄰居啦。見得到呢一個偏廳咧就而家擺咗個鋼琴啦，跟住擺咗2個大梳化喺度啦，完全冇難度嘅位置前頭就望住嗰個自己嘅前院啦，後邊咧就非常之光線充足嘅一個後院，14000尺嘅花園，完全冇大樹。跟住我哋咧行到過嚟呢邊咧，就會見得到嗰個成個動線喺邊點樣啦。入到嚟見到個大廳啦，跟住咧偏廳喺度，跟住咧就有一個應酬嘅普通啲嘅客人嘅一個飯廳啦。咁多數呢一個廳咧傾下生意又好，飲下酒又好唔使入到去咁熟啦熟嗰啲先入去嘅。亦都係啦，望翻自己前院啦，有個窗台好靚嘅。會客廳嘅另一個特點咧，就係咧佢會有一個水吧位置咁樣由呢一邊咧見得到啦，佢係真係 fully loaded 嘅一個水吧，有咗酒櫃啦跟住亦都有星盤啦，同埋有個台面有晒電掣俾你啦，擺 espresso machine 擺酒一流佢嗰個價錢咧 under 3秒買到呢一個咁嘅貨咧，非常之抵佢用嘅好多嘅小細節咧，就由呢度開始啦。我哋咧地下會見得到佢啦，用咗個 engineering hardwood 啦，成屋都係 radiant floor heat 啦，咁就有中央嘅冷氣系統啦，咁亦都係啦，好多智能家居嘅嗰個添置喺度嘅。另外咧好多時咧呢個屋咧，你一睇佢入嚟咧，知道佢用料細唔細心你見得到啦，呢啲牆咧。啲牆壁咧，全部咧都有嗰啲畫線喺度啦，全部嗰啲地腳線咧，嗰啲咧電掣盒位都擺咗喺個地腳線嗰度，唔係喺嗰個 drywall 嗰度因為咧呢一個咁樣嘅擺法咧貴啲㗎，但係咧睇落去咧工整啲，唔會無端端有個電掣喺度過嚟喺嗰個飯廳客廳咧，跟住咧呢個咧就係powder room 啦，高樓底啦，大嘅水晶吊燈啦，同埋一個咧特色嘅洗手盤嚟嘅。喺個前面嗰個會客區啦，過到嚟呢邊咧就溫暖啲啦呢一個咧係family room 啦，同埋咧個 dining room 喺度啦。咁而家見得到啦，佢呢個 family room 咧就係一個10尺樓底嘅 family room 啦，望嘅主要景觀咧就係自己個 backyard 啦，向住南嘅呢邊咁見得到佢係擺晒所有嘅嗰啲 theatre 嘅嘢喺度啦，背景牆啦，同埋咧佢會有晒嗰啲surround sound 喺度嘅。跟住咧過嚟呢邊咧就係嗰個飯區啦，望翻出去咧就係嗰個自己嘅內院。出去出邊嘅平台咧，佢就會有個gas hook up 啦，又可以有個大嘅花園俾你走動啦，14000尺真係非常之大跟住過嚟呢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啦。咁呢啲廚房咧喺大屋嚟講咧就一定有2個嘅廚房咧就首先咧用嘅用料咧非常之講究咁樣我哋見得到佢用咗一個大型嘅牌子呢個係Dencon 啦嘅石面啦跟住另外呢邊咧就用 quartz 石面啦，對比度非常之有震撼性一個黑一個白。另外咧就係佢所有嘅櫃咧都係實木啦，係用咗呢啲 brush 嘅一個高嘅設計啦，櫃底燈有晒喺度。跟住咧呢個咧就洗菜窗啦，亦都係用咗呢啲 brush 嘅呢個 bronze 嘅呢個金色嘅顏色咧，好靚嘅。同埋咧呢一個嘅星盤先至夠大跟住咧過嚟呢邊啦。就會見到佢用嘅呢個 display kitchen 嘅露頭雪櫃嘅組合啦。今次咧佢就用咗咧 Jenn-Mare 嘅一個咧升級版本啦，個露頭雪櫃
綠頭嘅 gas 爐啦，配合埋一個半 professional 式嘅一個抽油煙機啦，新到咧連啲貼紙都未搣㗎，咁啊真係所以咧呢間屋係3年新啦，所以咧好多地方咧佢都未真正用得到嘅。過到嚟呢邊咧就會有佢嗰個爐頭雪櫃組合啦，呢啲智能嘅微波爐 speed oven 啦喺呢度啦 Jen Air 嘅。跟住就一個雙門一個大雪櫃，亦都係 Jen Air 嘅一個升級版本嘅一個雪櫃啦。儲物空間咧，查實好非常之足夠嘅。佢呢個咧成個版面咧都係佢嘅一個廚房嘅儲物中空間。咁啊，跟住再入啲啦，就係咧真係咧要炒餸嘅話咧，就嚟呢度啦。一個咧中廚嘅一個配置啦，蒸盤加個一個gas 爐頭嘅雪櫃嘅位置。咁啊出翻嚟呢度咧，就會見翻我哋呢一個嘅車房入嚟嗰個位置啦。第二個入口就係嗰個屋企人啦、自己人咧翻嚟啦。咁啊，首先見到咧，佢係一個好長好闊嘅 driveway。呢條 driveway 都可以自己泊3架車前頭啊。跟住咧入到嚟咧，就係一個3車房設計。咁咧呢一個業主咧真係豪啊！咁用咗一個車房嘅位置咧，就做咗一個 bathtub。係比較久嘅一個 wash station 喺度啦。咁啊呢一啲嘅細節位咧，就真係要用家咧或者要自己起嘅屋咧先至有嘅。咁啊用咗一個車房嘅位置，咁啊所以呢度咧就闊落啲啦。跟住嗱翻親屋企咧，就多數咧就會好多嘢污糟啦，狗又污糟啦，鞋又污糟啦。咁咧入到嚟呢度咧，就會揾到真係大宅要有嘅嘢啦。一個 mud room 呢個叫做泥土房mud room。咁啊做咩嘅咧？嗱譬如我而家 outside shoe 嘅話咧，就坐喺度，咁喺度換鞋。換完鞋之後等低晒啊，雨褸啊擺喺度啊，咁啊跟住咧就換翻拖鞋，跟住先入去自己屋企嗰度。咁啊呢個 mud room 咧講一講先。嗱而家佢擺咗咧係一個大型嘅洗衣乾衣機喺度啦。咁啊呢一個咧洗衣乾衣機咧係有2層嘅。如果你細啲嘅嗰啲 load 嘅嗰啲機衫咧，可以用呢一個嘅，係啦。跟住啦，你會見到佢用嘅用料已經係非常之靚嘅，同嗰個出邊嘅櫥櫃咧係一致嘅。跟住我哋入到嚟咧，就係呢個區咧嘅呢間屋嘅後半橛咧，就係個寢區咧，同埋去得翻個廚房嗰度噶啦。嗱，我哋喺呢個mud room 出翻嚟啦，咁啊講一講啲間隔先。嗱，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間房啦，咁啊另外亦都係有2間房喺嗰邊啦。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去通翻去前頭嗰個位置啦。嗰個咧就係咧啲冇咁熟嘅人嘅客廳飯廳啦，呢個咧就係熟人嘅客廳飯廳，同埋個廚房都係呢度嚟嘅。我哋睇一睇呢一間房先。入到嚟第一間房啦，呢個咧就係喺個 mud room 過嚟嘅，可以做一個 playroom 啦，或者一個 guest room。事關上咧，因為咧佢係冇嗰個洗手間嘅，大家都應該知道我咧有 OCD 啦嚇，咁啊呢啲咧牆壁咧呢啲一定要擺到好直啊，好正嘅。呢一個嘅 plumber 咧可以展示到2樣嘢啦嚇。咁樣佢嗰個 quality 咧完全喺度嘅嚇，咁啊冇求其一抽二冷咁樣擺落去咧。第二咧就係佢嗰個用料咧真係非常之靚嘅。你見到咧呢啲後邊咧都唔係話嗰啲plywood 嘅，用咗呢啲咁嘅 galvanized metal 喺度。咁啊呢個就係地下 heat 嘅熱水系統啦 ，gas 嘅水爐啦。咁啊有個儲水缸喺度，所以咧佢成個嗰個熱水咧供應咧源不絕係冇問題嘅。好，喺個細房度落翻嚟啦，咁啊我見到頭先我所講嘅呢一個去翻個走廊去緊前頭啦，樓上嗰個樓梯啦，跟住呢邊咧就會係一間屋嘅後邊靜態啲嘅睡房位置啦，2間睡房咁啊睇住呢一間先。咁啊呢一間睡房咧就向住前頭啦，自己景觀啦，有一個位置俾你擺到一個queen size 床喺度啦。跟住咧亦都唔差㗎，佢會有個 walk-in closet 啦，跟住咧就好大嘅一個bathroom。呢個 bathroom 咧亦都係咧高樓底。好，第2間房開燈先。咦？呢個燈開唔到啊，或者有跳咗掣。嗱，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咁啊呢間房咧更加巨大啊！咁而家擺咗一個queen size 床喺度咧，擺 king size 床都仲有位俾你擺多張飯台喺度啊，幾抵死咧嚇！成張6人飯堂擺咗喺度啦，望住自己嘅前院14000尺，係淨得一個 neighbor 啫，就後邊嗰度。跟住咧呢度咧就會有個bathroom 喺度啦，亦都係一個配置非常之好10尺樓底嘅 bathroom 嚟嘅。
喺樓下度行上嚟啦，呢一層咧完全係寢區嚟㗎嚇，呢living area 喺下邊啦。咁啊上到嚟會見到中空樓底啦，係全部係有晒嗰啲木條啊嗰啲的裝飾嘅。咁啊跟住呢邊咧就會睇翻嗰個大門嘅 double ceiling 啦，咁望落去非常之有氣派嘅。咁啊跟住咧我哋第一間房咧就係個主人房啦，睇睇個主人房先。入到嚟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嘅房間啦。喺度睇到咧係一個 corner unit 咧做咗主人房啦，兩邊床頭窗，而家擺咗一個咧 California king size 床喺度啦，4600尺嘅一間屋咧喺 White Rock 咧，多數咧都唔係講緊話三邊落床咁片面噶啦，就會講埋咧三邊落床可以擺多張單人床，擺多張單人床，再擺多張單人床，係呢啲咁樣咁豪嘅一啲豪氣噶啦。咁啊當然啦，一個主人房亦都要有主人房嘅嘢嘅，咁啊有個大嘅 walk-in closet 喺度啦，呢個足夠。係擺到人哋嘅一個所謂嘅房間㗎啦，喺啲公寓方面啊，咁啊跟住咧，亦都係啦，有一個自己嘅私人露台啦，睇一睇佢個景觀先啊。露台方面咧，咁樣佢係一個有蓋嘅私人露台啦，係直情係 for 呢一間主人房㗎啦，唔會同其他房 share 啦。咁好多時我哋啲平啲嘅屋咧，都會睇得到啲露台咧行出嚟咧，其實冇乜體面，但係呢個咧見得到行咗出嚟咧，係睇都欣賞到你成個14000尺嘅一個 yard 啦，全部係平嘅一個草地啦。佢罩嘅咧就係有棵大嘅松樹喺度，嗰啲針都落晒喺度。咁啊，呢個睇到咧係非常之平坦嘅一個落14000尺落啊。咁啊，跟住仲有睇下啦，隔離咧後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樹林啦。咁呢一間屋咧嗰個另外個賣點咧，佢就係有個 green belt 喺個隔離嗰度。咁啊 green belt 嘅形式咧就係咧喺個前院嗰度，喺你側邊咧經過去到下條街嘅。咁啊呢一啲咧就同啲公園嘅規格冇乜分別㗎啦。咁啊第時唔會賣出去起樓㗎啦。所以咧非常私隱度係極高嘅。嗱咁樣咧，另外一間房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咁啊見得到啦，個位置咧係回晒大陰嘅，好大嘅一個主人房洗手間，雙星本設計啦。大型好有豪宅 feel 嘅一個配置啊！咁隔離咧，亦都係擺咗啲 linen closet 啦嚇，擺曬好靚噶啦，即係唔會話層架噶啦，全部有門嘅。跟住咧就有一個shower 嘅位置啦嚇，咁呢一個睡房咧有少少可以挑剔啦，冇咗個大嘅浴缸啊，係咪啊？智能馬桶喺度啦。好啦，睇完間主人房出到嚟啦，就會見到呢一層嘅另外嗰啲房間嘅配置啦。左邊右邊咧就係第二間房啦，第三間房啦。入邊咧就會見得到佢嗰個鋪排咧非常之寬落嘅。咁啊而家擺到咧全部都係 queen size 以上嘅床啦。咁啊睇見啲前頭嗰個咧就有個窗台啦，望翻出去咧就係自己個內街位置啦。咁啊跟住咧見到隔離咧亦都會有佢嘅自己嘅套廁啦，同埋咧嗰個 closet 嘅。咁啊另外咧右手邊依家間房咧，咁佢亦都係啦。輕輕大咗啦，咁啊我哋而家見到咧，佢係擺咗一個雙人床喺度啦，咁啊亦都係有個位置係俾你擺到嗰個書枱喺度啦，望翻住咧就係向南嘅景觀嚟嘅呢邊嚇，咁啊跟住咧呢間房亦都係一個套房啦，所以咧佢係有個套廁同埋有個 walk-in closet 嘅。跟住咧，我哋再入去到呢度啦，咁我哋都會見到另外兩間房嘅。咁啊，我哋咧呢一間房咧就又有啲特別啦。咁我哋遲啲先講，我哋講咗呢間房先。咁呢間房咧，佢就係一間更加大嘅房啦，佢就可以真係擺到 king size 床三邊落床，人哋嘅 master bedroom size 啦。望嘅方向一樣，望翻嗰個內街啦嚇，咁啊好靚嘅窗台啦。亦都係有一個大嘅嗰個 shower， 即係個大嘅洗手間啦，同埋一個 walk-in shower、walk-in closet 嘅。出翻嚟，我哋見得到呢間房，頭先我話額頭講呢間房咧，就因為佢用咗一個偏廳嘅一個配套啦，所以咧係冇門嘅。咁但係咧，你可以見得到，亦都有窗咧，少咗啲 closet 嘅啫。咁你擺埋啲5桶櫃喺度啊，有個高身 closet 咧入到嚟咧，
真係可以呢一間係第7間房嘅，咁亦都係啦，有佢自己嘅窗台啦，亦都係有個少少嘅套廁喺度嘅。查實呢度咧都好多咧宜居嘅條件嘅，因為咧講咗一句啦，係陽光海灘啦旅遊區過嚟，點解咧？就因為 enjoy 下佢嗰個海岸線啦咁仲有咧佢有條海濱長廊大道啦，咁好多嗰啲咖啡室啦、restaurant 啦、酒吧啦，好有名嘅學校啦有個 Semi Yamo 啦 Urban Forest 240 acre 咁大嘅一個 forest 啦，同埋附近咧好多嘅林林種種嘅公園啦又有呢個海濱長廊啦，又有Crescent Beach 啦，呢啲全部都係好多時喺溫哥華 Burnaby 都過嚟嘅一個度假勝地嚟嘅，即係度假嘅地方嚟嘅。溫哥華出嚟威沃咧，個交通方面咧就真係都幾方便㗎好多人都話喺個 tunnel 嗰度就好塞車諗住落嚟呢度住嘅 South Surrey 又好啦，威沃又好啦，都係買翻架電車啦因為咧係可以用到 HOV Link 啦，亦都唔需要排嗰個好長嘅隊啦所以咧如果你係有電車會比較好啲。車程咧，如果真係唔塞車嘅話咧，25分鐘溫哥華嘅西區 Marple 噶啦，用99號公路方便嘅，因為呢度咧落美國咧就係99號公路買餸入油或者再落去 Bellingham 咧，Seattle 咧都喺呢度開始啦，都好近嘅，基本上係5分鐘去Bellingham 咧20分鐘去到 Seattle 咧就應該1個鐘頭個半鐘頭到啦，或者1個鐘頭9個字到啦咁所以咧呢度係非常之寧靜同埋咧方便嘅冇得話超級方便到話有 SkyTrain 咁嗰啲啦，但係咧好多時住呢度咧都係好似我哋呢啲開始上咗年紀嘅，想係靜啲啦，唔好咁嘈吵啦係真係第時我自己都會有呢筆錢嘅話，係會做呢個動作去呢度住喺度住嘅所以先至同大家介紹嘅啫我會做多啲呢啲咁樣嘅 video 㗎，咁但係咧睇一睇你哋嘅反應啦。如果係真係中意睇啲唔同區別嘅筍盤啦，啲新嚟嘅買咩退休住邊度咁樣呢啲咁嘅 topic你話俾我聽喺下邊留言啦。希望今集咧就有個轉變啦，介紹啲好嘢同大家 share 啦，happy 下啦。睇新屋都係我一個嘅pastime嚟嘅，所以咧做多啲啦。如果你中意睇嘅話，新嚟觀眾未做喺下邊咧紅色咧訂閱個掣啦，撳咗佢，開埋鐘仔。第時我有咩新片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啦。可以睇Danny 同你一齊去超下咧，周圍睇樓啦。今日咧喺威沃嗰度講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